大家好啊，我係葉仔先生啊。今日我哋要嚟玩8號出口，呢個咪就有出口咯。其實呢個根本出唔去。咦？咁我都加入去。誒？唔係啩？我入嚟。3個，仲有1個。算啦，唔揾都係 OK 嘅。橫掂我哋都係培根頭，就係啱啱見唔見到有個金色頭，有一個金色頭髮，同埋我都係金色頭髮，咪全部都係培根頭，但係只係有2個係金色頭髮嘅啫嘛，都係一樣嘅。嚟啊，8號出口。唔得，睇嚟怪怪地。咦？呢個本身係有定冇啊？應該未開始計時啩？仲有個金色頭髮人呢？我睇下。OK，佢退出咗。誒？做咩啊？卡咗。快啲行！我睇下有咩問題，唔轉。好彩冇轉身啫。行啦。都係正常，不過你哋快啲。O 唔 OK 啊？前進。嘿，太好啦，到3號啦，仲有5個就 OK 啦。睇下有咩正唔正常嘅咧？正常。都開住嘅，唔係都閂住嘅。前進。仲有2個人，唔知去咗邊度。就2個咩？唔行到前，再前，前進，快啲撳。係啊，唔啱啊，冇錯啊，撳唔到嘅。快啲前進。啊？有咩怪事啊？正常㗎。快啲！都慢。非常嘅正常。行啦。睇手機。我睇下。唔係啩？就1個？唔係啊。咁你去咗邊啊？你到底去咗邊？OK，剩返我自己。好啦。你想俾我自己一個你就直接講啦。1號。反咗。2號。冇奇怪嘅地方。3號咯。啱啱就係喺嗰度。
都正常。4號。都係 OK 嘅。啊？我啱啱邊度有錯誤啊？睇錯啦啩？啱啱邊度錯咗，咪就一樣咯。OK，咁我記下呢個海報嘅。第一個鬼，第二個牙刷，第三個杯麵，第四個呢個全部嘅，第三個富士山。1、2、3、4，第六個空白，第7個係防盜 CCTV。好，咁我哋行啦，就唔信啦。到底邊度錯咗？哦，呢度。佢哋嗰個地方都要留意。正常嘅。呢度有一個禁煙，嗰度有一個磁條，呢度都有一個 CCTV。係啊，正常嘅。係8號出去係咪行唔盡㗎？OK。呢度一個，嗰度一個。3號啦，我一定要到8號。都幾正常嘅。之後呢度。OK， 我覺得係慢一啲。我啱啱到底邊度錯咗啊？咦？我記得佢攞嘅手機唔係十字架喎。好，而家正常。後面2號啦。睇嚟都一齊正常啊！今次嘅牌反咗，個黃色牌。今次正咗，原來呢度有一個禁煙。啱啱個海報上面有一啲黑色嘅，今次冇啦，都乾淨咗。點好似快咗少少嘅？但係我出現幻覺啊！原來係幻覺。
繼續啦，繼續啦。正常。我就唔信今次佢仲唔會係4號。啱啱到底邊度錯誤咗啊？正常。我唔信今次仲係0。我就講啦。佢攞住十字架。手機之後。咁樣呢個，好，都正常，一切正常，繼續行啦。3號，今次我一定要到4號先。我睇錯咗，4號，OK 啦，終於到4號啦。之後仲有5號，你一睇就係錯㗎啦。然後仲要注意個門唔開。麻煩你唔好嚟個太恐怖嘅。OK，6號啦，就嚟 OK 啦。睇嚟冇唔對路嘅，啱嘅，應該啱嘅。7號，唔好再0啦。我唔想玩啦。我就唔信今次佢仲會係0。好，若係下次仲係0，我就直接唔播啦。幾正常㗎。呢燈都幾正常嘅。其實我就係唔想繼續播落去啦。好啦，我發現咗，太明顯啦呢個。好啦。好啦。OK，一轉入嚟冇乜問題之後，再睇下後邊，再咁樣轉下。OK，一切正常，我唔信啦。今日必定要去到8號出口。咦？冇面嘅。仲有冇面嘅？
你唔好嚟個方塊人啊！我最驚嗰個噶啦，又係十字架。嗰個大叔又攞住十字架，5號啦，5號啦。我有啲人可能會聽喂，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其實5號唔係唔好，超級明顯。OK， 頭髮冇變，速度冇變之後 ，OK， 然後之後呢度一段都係冇問題嘅。你記得呢度係咪有個牌㗎？好好好，早知道就轉啦。然後呢度，我記得就係有個牌嘅。哦，係嗰度就係有個牌㗎，我記得就係嗰度。怪聲，係咪有怪聲啱啊？果然。咦？頭髮顏色？頭髮顏色唔係變咗咩？啱啱淺啲㗎，明明唔一樣啊！喂，咁就係嚇得我啊！唔好再俾我咁恐怖㗎啦。OK。正常。好，我哋而家繼續嚟啦。OK， 3號啦，3號啦，加油加油！如果嚟個簡單嘅，唔好嚟個咁難嘅。頭髮顏色。變咗定係冇變啊？到底變咗定係冇變？我哋唔好理而家出邊嘅聲，只好理呢個遊戲嘅聲。咩唔係？呢個就係冇牌嘅，本身就係冇牌。然後啱啱記錯咗，然後咁樣都正常嘅，面都正常，然後咁樣全部一切正常。繼續行。我上次最高係，覺得好似因為每次拍片嘅時候就永遠去唔到8號，但我每次唔拍片嘅時候超級快嘅。居然有大叔，唔啱啊！唔啱我，唔對路喎。咪你到底要我點樣過關啊？我行又唔得，倒退又唔得，咁我點啊？門仲有正常，我唔信佢呢次仲係零。終於升啦！實在太麻煩啦。退出都係啱嘅，有呢個速度一樣。唉，唔好再俾我到0啦。OK， 2啦。
正常正常。我覺得我今日爬超級耐我都過唔到關啊！但加油啊！OK，呢關都正常。而係下次仲係唔直接取消咧。你講乜嘢唔理乜嘢？正常。若你今次係零嘅話，咁我就我唔理佢前定後啦，橫掂一直向前就係啦。你想我過關嘅時候，你偏唔俾我過關，頭髮變咗。呢個太明顯啦。OK，咁而係我有邊次去到零嘅話，咁我就直接唔拍啦。5啦喎，唔錯唔錯。點解我想唔拍嘅時候，佢就偏同我過關嘅？唔好理佢先啦，繼續啦，哎呀！6。OK，而家我繼續嚟啦。你哋可能唔會聽得好細聲，因為我唔想講咁大聲啊。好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